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做2025年 MCQ 第6條，咁就係一個不等式絕對值啦，撈埋一齊，仲要係二次嘅不等式嚟嘅。咁應該咧個難度都比較高嘅。咁我哋而家我就抄題目先啦。咁就會係 x 乘以括弧 x 減5再絕對值少於6嘅。咁樣嘅話咧，如果呢一種絕對值嘅題目咧，我一般就會將佢分成兩個情況啦。咁第一個情況咧，我哋就會講話絕對值入面嘅呢一嚿嘢，即係 x 乘以 x 減5啦。咁佢如果係大於等於0嘅時候咧，佢個絕對值就係冇用噶啦。咁個絕對值冇用咧，咁嗱，記住我哋呢一個條件嚟嘅，呢個條件嚟嘅。咁我哋條件陣間都要處理佢嘅，但係我哋計咗條數先。如果佢大於等於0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個絕對值係廢嘅咯喎，因為大於0，咁你就照抄㗎啦絕對值，所以你就會將條式原條照抄，咁佢就會少於6啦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就乘開佢啦 ，x 平方減 5x 減6少於0。咁樣嘅話就會變成 x 減6同埋 x 加1啦，少於0。咁樣我哋就會得到答案嗱。咁如果係一個二次嘅不等式咧，咁我哋就會將呢度係6啦，然之後呢度-1啦。咁個6咧其實就係喺呢一度嚟嘅，我哋將呢條式等於0，咁你就會計到6，將條式等於0，我哋就會計到1㗎啦，-1。然後佢話少於0咧，嗱我哋記住，見到呢啲題目，我哋由右手邊最右手邊開始係正，然之後梅花間竹正負正咁樣啦。咁呢一條你就會發覺，哦，原來我呢度出嚟嘅答案咧，其實就會係 x 要喺，因為我要少於0啊嘛，所以我要負數嗰一橛，所以我就會喺呢一度啦，我就會喺-1同埋6嘅中間嘅。1同6中間，但係咁我哋翻返去個條件度咯喎，我哋嘅條件係講我哋 x 乘以 x 減5要大於等於0嘅，所以個條件咧其實我哋都要畫圖嘅。咁畫圖嘅方法同啱下面一樣啦，我哋就係將嗰兩嚿嘢要等於0啦。咁呢個等於0，呢個等於0。咁 x 等於0，咁就直接等到 x 等於0啦，即係呢度係0嘅。然之後 x 減5等於0，就 x 等於5咯喎。咁呢一個嗱又係用翻啱嘅方法，正負正啦。咁我哋得到嘅條件咧，出嚟嗰條式咧就會係 x 係要，因為我哋要大於等於0，即係要正數㗎，所以我哋要呢一嚿同呢一嚿，所以就要 x 咧其實係要大於等於5啦，或者 x 係少於等於0嘅。咁樣我哋再將我哋條件嘅圖同埋呢一個圖畫埋一齊咯喎，條件個圖同埋呢個圖畫埋一齊，咁我就將個條件嗰個圖畫落去，其實就 OK 嘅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咁樣喺呢度我哋而家畫呢個圖落嚟，咁我哋將佢兩個圖合二為一啦，咁就會係-1啦，跟住就係0啦，然之後就係5啦，同埋6嘅。咁我哋本身咧，以我哋計數下面紅色筆就會係我哋話要喺-1同埋6嘅中間噶嘛。然後但係我哋個條件咧就逼死咗我哋一定要係細過0或者大過5，所以我哋個解集咧第一部分嘅解集就會係喺呢一度啦。我哋最終嘅解集就會有一個第一部分嘅解集就係 x 其實係喺-1啦同埋0嘅中間，然之後 x 咧就會係喺5啦同埋6嘅中間嘅。-1同0中間，跟住5同6嘅中間。好啦，咁去到第二個條件啊喎。第二個條件就係，如果個絕對值有用咧，咁就係因為我哋入面嘅嘢咧要少過0啦，咁我哋嘅絕對值就有用啦，因為佢會幫你負變翻做正噶嘛，所以我哋就要當入面嚿嘢係負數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變咗有用啦，絕對值就會我哋就會加個負號喺個絕對值嗰個位嗰度，咁條式咧就會變成咁樣。咁就變咗少於6啦。
咁我哋照做啦，跟住負 x 二次加五 x 啦，減六小於零啦。然之後全式俾個負一佢，我哋就會變咗做咁樣加六啦，小於變大於啊，我哋將個負號移咗位，跟住變咗大於零啦。跟住一樣啦，畫數軸。唔係，我哋將佢變咗做呢個先 ，x 減三啦，同埋 x 減二啦，大於零。咁樣我哋就畫數軸。咁畫數軸就係一個係二，一個係三啦。咁佢今次要大於零喎。咁我哋又係正負正咯，所以我哋得到呢個同呢個位，所以就係 x 本身係要細過二㗎，或者 x 係要大過三㗎。咁條件嗰度咧，條件嗰度一樣，我哋都係要計數㗎，即係呢一個條件嘅位置。好啦，咁呢個其實就相對簡單啦，咁都係畫呢個零同負五㗎啦，零同五啦。好啊，零同五要細過零，咁正負正嘅話咧，我哋就係會係 x 其實係要喺零同埋五嘅中間嘅。咁我哋其實可以喺呢個圖度畫埋㗎啦。咁佢如果喺零同五嘅中間咧，咁零同五喺呢度啦，咁佢會喺中間嘅話咧，其實就係你紅色圈嘅嘢咧，就會係呢一度啦。咁其實個最後答案就會喺呢一度啦，即係你嘅最後答案出到嚟嘅第二個最後答案就會係 x 要喺零同埋二中間，然之後 x 要喺三同埋五中間㗎。咁我哋再將嗰兩個最後答案寫埋一齊啦，即係呢一個最後答案啦，第一個同第二個最後答案擺埋喺同一個圖度畫出嚟，同一個圖度。咁我畫喺最上面啦，最上面就係呢一度。好啦，同一個圖度，咁我哋由負一開始啦。呢個圖就係負一啦、零啦，然之後二啦、三啦、五啦，同埋最後係個六㗎。嗱，咁樣我哋第一個答案咧，其實就係喺零同負一中間啦，即係零同負一中間，即係第一個答案其實喺呢一度㗎。其實喺呢一度，咁個零咧係有等於，呢度冇等於，咁個圖應該係咁樣啦。然之後五同六中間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然後我哋第二個答案咧就會喺零同二中間喎，零同二中間。然之後就喺三同埋五中間嘅。好啦，咁其實個答案就係我哋有顏色嘅所有位置啦，所有位置其實就會係呢一個同埋呢一個。咁最後答案就會係 x 咧，其實係要喺負一同埋二中間，然之後 x 咧係要喺三同埋六中間㗎。負一同二中間，然之後三同六中間，所以我哋個最後答案就係 E 啦。